嗱呢度180分鐘以上，邊邊咧係真係有好多榴蓮㗎，係啊，呢邊會有人喺度買實體啊，全部都係上網買啊。你睇下，我買條咁嘅褲，個女推薦我20蚊啊！嗱，上次咧我哋買係3蚊嘅，呢啲咧係3毫半，不過呢啲咧係大杯好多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東站啊，東方寶泰廣場係一個購物商場嚟嘅。今日咧我哋係嚟食壽司啊，壽司樂壽司。今日同個女同個老婆3個人過嚟呢度行下嘅。我仲記得以前咧，經常會去香港嘅時候啊，咁都係會嚟呢度坐火車嘅。咁然之後咧嚟早咗啊，梗係嚟東方寶泰行下噶嘛。咁啊，東方寶泰咧其實依家仲繼續係咁熱鬧嘅，但係至於坐火車咧就梗係冇人啦。話說今日咧其實係一個星期日嚟嘅，而家係晏晝差唔多6點啦。我睇見商場裏邊咧都幾多人嘅喎嚇，嗱好多後生仔喺度啊飲下奶茶啊，當然亦都會有一啲乘客啊準備趕住去坐火車啦。而家呢度剩翻去坐和諧號去深圳，去潮汕。我試過喺度坐火車去潮汕嘅。咁至於其他地方我真係唔知啊人都 OK 多嘅，但係同以前比就梗係爭得好遠。嗰度寫住咧要等180分鐘以上。咁睇嚟我哋都係唔等啦，我哋去嗱呢度180分鐘以上。咁冇辦法啦，180分鐘係不可能嘅。而家都差唔多6點，即係等到9點喎，傻嘅咩？我哋再睇下有冇其他餐廳咧？係啊，即係嗰啲小朋友喜歡吃嗰啲咧。咁我哋入咗嚟餐廳啦。由於壽司王人實在太多啦，我哋過咗嚟薩莉亞食 pizza。咁啊，如果有觀眾仲唔知道薩莉亞係咩餐廳咧？佢係一個好特別嘅餐廳嚟嘅。首先咧，佢做嘅 pizza 咧，唔係正宗嘅意大利 pizza， 係比較似美式 pizza， 即係你就當係紅帽仔餐廳咁啦。咁但係咧，佢係一個日本公司嚟嘅喎。但係呢啲都唔係佢最重要嘅嘢，呢個最重要嘅嘢咧就係平啊！佢哋真係好平啊！嗱，話説如果我哋啱先係壽司王嘅話，我諗我哋3個人應該平均人均100蚊啊，即係食得好開心嗰種，食飽嗰種咧，應該100蚊到咧。至於嚟呢度咧，我諗我哋3個人加埋都係100蚊左右嘅啫。咁呢個就係佢哋嘅區別啦嚇。我哋睇下有咩食啦。好明顯寫住係意大利餐廳嚟嘅嚇。咁佢裏邊咧亦都係提供意大利嘅嘢食啦。譬如話有一啲前菜啦，價錢咧極為便宜啊，16蚊一份嘅啫。甚至乎呢種沙律啊，18蚊都有。鹽龜啊，再平啲都有喎。呢個係雜錦鮮蔬啊，13；西蘭花魷魚13。咁呢個芝士焗粟米粒11蚊嘅，仲未夠平啊！個位數都有啊，薯角9蚊雞啊！咁所以啱先我話咧，3個人一嚿水落到樓咧，係唔係呃你啊？佢哋全套都齊嘅喎，仲有蘑菇湯啦、粟米湯啦、焗餅都係有嘅，價錢全部都係個位數啊！咁啊貴少少當然也有啦，譬如話呢個小食拼盤啊，嗱敷晒即係咩都有肉丸啦、雞翼啦、各種啊42蚊嘅啫。咁仲埋咧，仲有呢個其實我都幾中意啊！我好中意佢哋嘅腸仔啊，腸仔拼盤啊36蚊嘅啫。咁另外仲有佢哋嘅自助暢飲，即係無限飲嗰種啦嚇。而家貴咗啦，10蚊，以前好似6蚊啊。呢個仲有焗蝸牛啦嚇，16蚊，呢啲都係一啲小食啦。咁我哋翻過去睇啲貴啲嘅啦，譬如貴啲嘅有呢個肉醬焗飯啦，仲上邊配隻溫泉蛋添，22蚊啊。又或者呢種黑松露醬焗飯啦，也就係22蚊嘅啫。咁如果你想食我想食好少少，食個意麵喎，24蚊啊。菌菇培根奶油溫泉蛋意麵，係咪好經濟咧？咁既然講得係意大利餐廳，梗係唔少得有 pizza 噶啦。pizza 咧都唔貴嘅。我原來 pizza 嗰頁喺呢度，啱先俾我手快揭過咗嘛。嗱呢個咧貌似係最貴㗎啦嚇，39蚊榴蓮 pizza。咁我哋就決定點一個39蚊榴蓮 pizza。咁39蚊嘅 pizza 仲有呢個黑松露醬 pizza。
咁啊梗係食榴蓮好過黑松露啦。除此之外，平少少嘅都會有20零蚊啦。金槍魚粟米，原來咧呢間薩莉亞係新開㗎。咁咧新店活動啊，前3天好明顯，今日仲係前3天啦。掃描關注公眾號發文字新店優惠啊，下載啊，做完咧係有8折㗎。咁話說今日咧，我哋啱先睇咗張單係120幾蚊嘅，咁啫計埋咧就唔使100蚊啦。咁之前有喺直播嘅時候咧，有觀眾又同我講啊，話可唔可以去食下西餐啊？你今日咪滿足大家啦，係咪？咪就係食西餐咯，等嘢食咧，真係最平嘅。第一份意粉嚟咗啦，我哋3個人應該都可以分到嘅。咁啊，大家估下價錢係幾多咧？我都唔賣關子啦，係15蚊嘅呢一個。如果我哋去食碟雲吞麵，唔係食碗雲吞麵，大概要幾錢咧？我記得珠江新城嘅食碗雲吞麵係25有一間冇筷子嘅呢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15蚊嘅啫。咁如果翻返去西關食咧，都要幾平都呢個11、12嘅。咁然之後咧有少量嘅培根啦，呢度係有啲菇嘅。其實當然啦，我唔係第一次嚟食嘅，呢個叫蒜香培根意麵啊。咁啊，我都係聞到有好香嘅蒜香味，即係嗰種蒜蓉嘅味啊。我分到呢度其實啲味道都幾好嘅，係啊，起碼夠濃啦，同埋咧上菜好快啊！佢哋呢度呢個等咗幾耐？呢個等咗幾分鐘。不過咧，始終都係平價嘅意粉餐廳啊！佢意粉咧，你係冇得揀軟硬程度嘅，即係有少少似咧去食自助餐裏邊夾出嚟嗰意粉咯。咁但係當然品質係好過嗰種啊。第二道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榴蓮披薩啦。嗱，我係有少少感到意外㗎。我食披薩咧唔中意嗰種厚邊嘅啫。有時咧去紅帽仔餐廳咧，咪嗰啲披薩以前啊都係好厚邊嘅。咁我諗唔到咧呢度咧唔係厚邊嘅喎，而且咧佢芝士咧非常多㗎，拉絲㗎係可以有條絲出嚟㗎，係咪？咁但係由於實在太熱啦，我會擺一陣先。我披薩邊邊咧係真係有好多榴蓮㗎，係啊，而唔似我哋今朝去飲茶咧。喺竹溪嗰度咧，因為其實我唔好彩，我食嗰個榴蓮嗰嚿嘢咧，嗰嚿甜品咧，裏邊係冇榴蓮嘅，我仲話冇榴蓮嘅，跟住到個老婆食咧，佢話裏邊好大嚿榴蓮喎，咁啊只能我唔好彩啦。至於呢度咧，你就全部都見到都係榴蓮啦，係咯，30幾40蚊抵食啊！而且咧呢個係最貴嘅，暢飲咧佢又攞咗杯咩嚟㗎？呢個我唔飲你，菩提子汁，好熱㗎，睇住又慢慢食啊！試下先。哇！啲榴蓮真係好足喎。如果中意食榴蓮嘅觀眾咧，應該中意佢嘅。不過當然啦，離我自己食過最好味嘅 pizza 咧，係真係仲有一段距離嘅。但係唔好忘記啊，39蚊嘅嚇。我食過最好 pizza 咧，下邊啊全部都係好似餅乾咁薄嘅。哇！忍唔住又要食多件啦。咁喺準備食第二件榴蓮嘅時候咧，呢個拼盤就送咗上嚟啦。有個汁喎，汁係咪要淋落去㗎？應該唔係啊。呢個拼盤咧就稍為貴少少嘅，就56蚊。呢個應該係牛扒嚟嘅，呢個就雞扒啦，最大塊。呢個就羊扒，即係雞牛羊都齊咯喎，係嘛？咁再嚟有少少粟米啦，呢個係薯角啦，同埋呢度有少少辣椒粉。咁另外咧，我而家聞到嗰陣好濃嘅羊嘅騷味啊！哇！我食埋嚿榴蓮先。常咧，我哋出去食西餐啊，都係會咁噶，叫一份大嘅雜錦扒嘅最抵食啊，乜鬼都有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將上邊嗰啲肉切開。我哋又唔會話慢慢咁滋滋油油咁一嚿仔切開等落個口嘅，就會全部切開晒。咁就邊個想食邊嚿喎？咁咪攞個叉吉咯。倒啲汁嚟。然之後咧淋上呢個肉汁，全部淋啦嚇，唔理噶啦嚇。一撈過，全部淋，都好似少啲喎啲汁。呢個白飯都好平嘅，2蚊雞嘅，真係平過外邊我哋去食啲粵菜餐廳嘅。咁啊食白飯啦，因為有時候咧我哋怕食嘢太鹹啊，咁啊所以配翻少少白飯中和下咯。
個應該係牛肉，係啊，試下牛肉咧。夠厚咯，嗰件牛肉，似似地咧，我哋去牡丹樓食嗰啲漢堡包裏邊嗰啲牛肉啊，咁啊，但係咧佢又大件好多嘅。接落嚟就試下呢啲，通常喺雜扒裏邊咧，我最中意嘅雞扒，因為中意雞扒咧，中意佢啲皮嘅煎到夠脆嘅，咩？好似呢度咁咯，唔知呢度嗰啲皮脆夠唔夠脆咧？係夠嘅。成件雞咧唔算太肥嗰啲肉，即係你話同我哋早幾日去羅浮山食到嗰啲咁梗係有啲區別嘅，始終呢度係雪雞係嘛？但係咧佢都 OK 嘅，即係可能佢煎得夠透啊，所以咧唔會太多脂肪喺裏邊咯。試個雞，最後就嚟試下呢嚿羊啦，試下老婆最中意嘅羊啦。咁佢係羊架嚟嘅，羊最好食啊！最貴啊！哇，好酥啊！我諗你會好中意啊！我咧就唔算話唔喜歡，但係真係好酥嘅喎。薯角唔使講啊，佢呢種薯角咧係有少少帶皮嘅煎過下嘅，焗嘅咩？有少少豉油焗喎。其實咧呢個拼盤我最中意係啲雞嘅，係嘛？你反而唔中意雞？最靚係嚿羊。係。牛肉咧就中規中矩啦，咁啊未食晒嘅，但係咧最滿意係呢一個，我哋今日最滿意係呢一個。至於我自己咧，第二滿意就係呢個雞啊，咁啊大太太咧最滿意就係個羊咯，同埋都係呢個，剩低兩件唔知邊個食晒啦。嗱，意粉都幾好食，沙甸鴨平出名就大家都知㗎啦。今次加埋呢個新店開業8折咧，最終埋單真係唔使100蚊，係97蚊6毫啊！咁如果我哋去壽司王咧，平均一個人就係100蚊，真㗎。即係你可以就住啲食嘅，我諗都要200零蚊先落到樓啦嚇，真係爭好遠啊嚇！10蚊碟咁，其實都 OK 嘅，但係10蚊啊，唔係最低6蚊，好似係8蚊啊。唔係有8蚊嘅，我食過啦，但係唔多咯，即係嗰啲好細奀啊嗰啲咯，都正常嗰啲係10蚊碟咯。咁我哋又食飽飽啦，梗係帶大家去喺東方寶泰呢度行下啦。我咧都想知道啊，啱先我哋攞個 number 咧，依家排到幾多啊？嗰個餐廳咧係9點鐘關門㗎，即係壽司王9點鐘關門㗎。咁咧佢話我哋要等3個鐘，咁意味住咩咧？即係意味住喺佢關門之前咧，我哋應該係可以食得到嘅。咁究竟依家又排到咩 number 咧？不如又去睇下啦。咁喺東方寶泰呢度啦，最多嘅就當然係餐廳啦，牛小灶啊，前邊就有敏華啦，敏華睇見全部滿座啊！即係之前咧有人話廣州疫情點啊咁。咁其實咧，今朝啊，我哋開車去芳村買餸嘅時候咧，路上係唔塞車嘅，我哋都感到好意外。嗰陣大概係9點零鐘到啦嚇，條路冇車喎，完全唔塞車喎。咁其實我哋都諗唔通真係好緊張咁，但係嚟到東站呢度見到啦，唔講有咩問題咯。好，一於依家就過去睇下排到幾多 number 啊嚇！嗱，而家呢個鐘數咧係7點3個字啦，喺排到呢度咧，一如剛才都係咁多人嘅啊，好似未喐過咁，未少過人咁嘅。咁啊排隊攞飛嗰度咧，都係好多人，就好似今日唔係呢間啦。我啱先見到咧係562號嗱，大家聽嘅562號，我哋嘅 number 係628，咁啊相信中間好多人咧係好似我哋咁樣，哎呀太多人啦，攞咗飛但係走咯。咁我估起碼都要等多1個鐘咯，即係8點幾。咁啊，如果係得我自己一個人嚟咧，咁啊可能周圍逛下都得嘅。但係如果同老婆個女嚟咧，佢絕對係唔會願意同我一齊等到8點幾先食嘢噶嘛，係咪？接落嚟我哋去吉之島睇下嘅，係啊，吉之島呢度仲開住嘅。好似都幾熱鬧添喎，咁我哋就入咗嚟吉之島百貨呢度啦，就唔係超市嚟嘅。
大家睇見啦，同剛才咧去有餐飲嗰部分咧，係咪差別好大咧？你知唔知道我哋咧呢個咧仲有幾多個號先到我哋？仲有60個號啊！60個號即係假設係1分鐘一張台啦嚇，都要1個鐘頭咯，真係誇張。呢啲邊會有人喺度買實體啊？全部都係上網買㗎啦，係嘛？你睇下，係啦，前邊有幾個啊，有幾個姨姨喺度揀緊，不過估計都係揀緊特價嘢嘅。係啊，吉之島啲特價嘅你都即係多少人？有以前幾多？嗱，連續3日超級會員日啦，2倍積分9.5折，哇！沙灘褲20蚊啫喎，係嘛？咪20蚊。20蚊咋？你睇下，即係我哋先唔好講質量先啦，話晒都仲係吉之島啊，係嘛？買條啊20蚊啫喎，揀個好睇啲嘅得唔得咧？得唔得啊？你着依個啦，依個。呢個點啊？睇下，你睇下，我買條咁嘅褲，個女推薦我20蚊啊！不過睇落又幾好喎，呢條真係幾好喎，20蚊啫喎嚇，呢條啦嚇，咁啊俾我哋揀咗2條褲啦。其實咧有時候啊嚟實體買有實體嘅好處啊，你起碼可以試清楚啱唔啱 size 啊嘛。買褲都算啦，買鞋我試過啦，所以我買完鞋咧唔啱 size 又要寄翻去，其實幾煩嘅，平就平啲。我呢度又平又可以試。哦，奶茶店就多人啦，百貨商場呢邊咧賣到咁平，先至有幾個人。嗱嚟東站咧，如果唔係坐火車嘅話，識行嘅就梗係行東方寶泰同埋入嚟吉之島睇下有冇平嘢買啊嘛！我哋而家就入嚟超市睇下有冇咩特價貨啦。咁啊嗱，熟食區啦嚇，全部都係滿嘅，又有麵啊、剩啊嗰啲啊，幾錢啊？7蚊雞咋？嗱，上次咧我哋買係3蚊嘅，呢啲咧係3毫半，不過呢啲咧係大杯好多㗎，係啊，呢個係冰泉，我以前有做過嘅，但係呢個應該唔係豆腐花，呢個應該係豆腐嚟㗎係嘛？花泉2個1咋？而家日期唔同㗎喎。日期5月16，呢度係邊個做㗎？羅浮山。惠州市喎。哇，都係惠州產嘅，即係同一個牌子3個半啊嚇！啊，旅遊區都係，我覺得冇問題嘅，睇你嘅需求嘅啫。當時我哋嘅需求就係啱啱食完土窯雞，好油膩，要食一個豆腐花，冇嗰個3蚊5蚊我都買啊！咁至於呢度咧，其實我哋唔係好需要買嘅嚇，純粹都係買翻去過下口癮嘅啫，3個半。好，今日我哋已經買咗好多奶㗎喎，又係風行。哦，呢個仲係鮮牛奶。咁算啦，有嘅啦，你飲唔到咁多嘅，10蚊啫，唔好睇牛奶啦，越睇就越傷心啊，都唔叫傷心嘅，成箱喺度啊！再嚟呢度係壽司同埋便當嘅區域啊嚇，你仲想食呢啲咩？其實如果我哋冇食飯咧，有時候啊，我哋會嚟超市裏邊咧買呢啲海草啊，前食翻去嘅，咁啊又或者喺度食咯。而家咁飽就真係冇必要啦。呢個係我最中意嘅，12個半，呢個係我最中意嘅，真嘅嗱，唔平啊，12個半，19個8喎，呢個喎，食唔到壽司王食呢個，算啦，咪真係好飽喎，而家算啦，原價係24，依家係19個8，嗰個係原價係5960蚊咁滯，而家47，再嚟仲有咩？呢啲啊做咗特價，一碗粥，呢個係皮蛋索粥，4個4。嗱，呢度仲有呢個好得意啊嚇！細個咧就成日食嘅，不過睇上去好似冇細個嗰啲咁靚啊。肚臍餅或者叫花黏餅啊，通常我哋係會叫肚臍餅嘅，但係呢個睇上賣相一般嘅喎。但係點解我哋廣東人將佢起到個名咁俗，叫肚臍餅嘅咧？佢唔似肚臍啊！哇！呢個鐘數嚟吉之島呢度咧，真係好多特價嘢賣啊！可惜啊，眼闊就肚窄啊，平還平就食唔到咁多嘅。咁好啦，
今日我哋嚟東站呢度咧，影片應該都到此為止啦。約定大家下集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